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專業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君柏介紹呢間業主急走，面價是500幾萬嘅筍盤，我哋一齊上去望下。呢度係君柏一座低層 boy 室，實用1723尺，4房雙套。咁呢間自己住緊嘅，都裝修得好靚。咁呢個主人房，我哋望下主人房先。咁呢個係西南偏南嘅呢個坐向，主人房都係啦。主廁，呢個廳好大啊，同埋好光猛嘅呢一間，有個露台。咁因為呢個低層啦，就望翻地下嗰個花園嘅，咁都望到啲樹啦呢邊。台好闊啊！呢個廳，咁啲房就後邊有3間嘅，前邊就係主人房啦。咁呢度有個玄關位置，呢個係儲物房，呢度有個自己獨立嘅電梯大堂。咁我哋望埋個廚房，咁佢個工人房咧喺另一邊嘅，呢度工人廁、工人房，呢度就係個家庭廳，咁你可以放好多嘢都得嘅呢個位置。咁呢度好多洗手間啦，因為佢4房有2個套房嘅。3間房喺後邊，呢度係其中一個套房。頭先係主人套房，呢個係一個睡房嘅套房。好，跟住另外呢就2間細房，呢間就有多個工作平台嘅，即係有個露台仔。呢度旺中大靜，景觀開揚，如果大家有興趣，歡迎隨時溝我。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